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，咁啊，大家聽到我呢把聲啦，其實就唔係咁好啦，冇辦法啦，即係盡量講啦。咁啊，大時大節咧，我總係會唔舒服。係啦，咁啊，廢話唔多講啦。咁嚟緊咧，9月22至9月24號咧，就係香港車仔展啊2023啦。咁小弟我咧，亦都會有第一個 booth 啦。咁啊，即係好開心嘅。咁啊，嘗試睇下感受下自己變成一個市集攤檔嘅人嘅感覺，又會變成點啦。咁啊，除咗一啲關於我嘅手作大家鏡頭見到之外咧，咁我更加會有一啲嘢同大家去 share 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先睇第一款產品先，即係我嘅手作嚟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喺訂購我呢一款手作嘅時候呢，我都特登為大家做咗呢一張咁特別嘅一個黑銀色嘅一個貼牌啦。咁每一架車呢，其實都會有獨立嘅編號嘅，咁真係做到 one of one 嘅感覺啦。咁啊，除咗前面嘅感覺儀式感之外呢，背後更加會有一系列關於呢一款 Saturn 嘅一啲資料啦，咁亦都令到你好似而呢一塊牌呢，我係參考翻引擎嘅內部結構啦，令到你感覺呢好似真係買緊部 Saturn 嘅感覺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邀請我哋兩位主角出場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鏡頭一轉啦，大家就會睇到真身啦。咁其實咧呢一部車就一部係 Midnight Purple 2啦，一部係 Midnight Purple 3啦。咁講少少啦，咁其實好多朋友就係都會知道咩係 Midnight Purple 噶啦。咁但係其實咧 Midnight Purple 3上面咧，佢喺髮色嘅處理上面咧係會帶係比較黑少少啦，即係喺冇陽光嘅情況下咧會呈現一種全黑色嘅狀態啦。而喺有陽光嘅時候咧就會呈現一種紫、紅、同橙，以及帶有少少綠同藍嘅效果啦。咁 Midnight Purple 2咧就會偏向紫同藍為主嘅。咁大家其實會見到有個分別喺度啦。咁而家手上面嘅呢一款咧都係 prototype 嚟嘅。咁之後咧我會再經過改良嘅。咁最後成品咧，到時我會一路拍片同大家 update 啦。嗱，最後一樣嘢關於架車內籠嘅部分咧，大家會可能見到，咦，點解佢好似有啲唔同顏色？冇錯啦。今次隆重其事啦，我為咗令到大家真係感覺到即係 one of one 嘅感覺啦，咁我呢個內籠咧可以 custom 嚟為每一個人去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哋想上咩顏色，到時同我講嘅。咁每一位朋友咧訂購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將呢一張卡俾佢嘅。咁啊到時候咧，我哋就認卡唔認人噶啦。咁到時交車亦都係用呢一張卡嚟做交車嘅。咁啊，大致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鏡頭一轉啦，咁啊轉翻去講翻嚟緊關於一啲精品方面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就大家睇到呢兩部車啦。嗱，咁其實你哋如果話我好想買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咩方法會再喺訂金方面會相對地會好啲呢？咁你哋首先呢，就係帶一部屬於你哋嘅即係 IG 啊，或者我建議就 IG 嘅 Saturn 啦。咁或者係 Inno 嘅 Saturn 都可以嘅，咁但係咧到時你哋攞過嚟，咁我哋再傾下嗰個關於預購方面嘅資訊咯。咁你哋就會知道點解帶架車過嚟係會好啲嘅，即係比較優惠啲嘅。咁啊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就講下今次咧，我會同大家開心 share 嘅一啲我整嘅一啲小手作啦。大家咧已經睇晒成套車啦，咁一定會問我咩價錢嘅。我賣個關子先，你嚟到我個 booth 你就會睇到噶啦，相信係你值得擁有嘅價錢啦。嗱，第二點啦，咁就嚟到我個 booth 咧，除咗可以睇我呢兩款手作之外咧，更加只要你訂閱我嘅 IG 啦，訂閱我嘅呢個係訂閱我嘅 YouTube，subscribe 我嘅 IG 啦，咁就會有一份精美嘅禮品啦。咁今次咧亦都做咗一個限量嘅款式嘅，咁就可以只要你做咗呢兩件事啦，咁就可以二選一嘅。包括有咧會有呢個精美嘅水貼啦，咁呢一個係一個香港車仔展嘅一個2023嘅特別版嘅水貼啦，咁包括咗6款嘅額頭貼以及2個嘅logo 啦，即係車仔展嘅 logo 啦。咁另一款咧亦都係一個背景紙嚟嘅，咁其實你可以當佢係一個簡單嘅場景啦。咁攞翻去之後咧，只要一張係底，一張係背板，咁你已經可以形成到嗰個效果㗎啦。咁大致係咁啦。咁希望每日咧都係限量嘅，派晒就冇噶啦。嗱，到時候唔好話鬧我啊，真係因為其實都係想同大家開心 share 嘅呢一件事啦。咁係啦，大致係咁啦。咁大致咁多啦。咁我嗱聲再繼續我預備我車仔展嘅最後預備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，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咁我哋到時候星期5見噶咯喎。
拜拜。